放幾塊得㗎啦。放幾塊得啦，你飯係好似你沖花茶放又得，煲涼茶放又得。哦，咁淨係沖水得唔得嘅咧？沖水又得。沖水又得。不輸啊！十大九唔輸啦，係阿老闆。哇！呢度平喎，貴比5蚊雞，呢大粒好多喎。早幾日我哋食嗰啲咧，有啲仲乾咗啊！以大小學咁啊，因為而家咧已經係放暑假時間啦，同學仔啊已經冇返學啦，就係、Hello， 各位觀眾，大家早上好啊！我而家所在嘅位置咧就係番禺謝村啦。今日就同大家過嚟趁墟，過嚟呢邊趁墟嘅。呢度咧係逢農曆16嘅墟嚟嘅。咁啱今日係農曆逢6啊，入去睇睇有咩熱鬧，而大家介紹下呢個墟先啊！而家我所在嘅位置咧係番禺中村啊。咁啊，如果真係有唔知道喺邊咧，大概就係祈福新村附近啦嚇。咁當然喺呢度過去祈福都仲係有段距離嘅。我今朝早咧係坐地鐵過嚟嘅，好方便啊！喺屋企7點半出門口，依家未夠9點已經到啦。坐地鐵一路坐到去7號線，即係往順德嗰個方向嗰條線咧，咁就到得到噶啦。咁而另外咧，附近仲有一個好大嘅地標係咩咧？就係廣州南站啦。一個地鐵站就會去到廣州南站㗎啦。因為今日唔係星期6日啊，咁啊，所以咧睇上去唔算話勁熱鬧嗰種。不過暫時我行咗幾分鐘，覺得咧真係好大。可能我入得嚟呢個區域唔係幾啱啊嚇，全部都係賣衫嘅。我諗觀眾對賣衫啊呢啲應該冇乜太大興趣嘅。我哋去睇下冇啲咩水果啊，又或者有嘢食嘅地方去睇咗先。哇！仲有賣鐵打油喎，你喺隔離講啱油基交關啊！嗰個老細直接就喺隻手度查㗎啦。嗱，右邊咧就係擺賣區嚟嘅，咁啊應該平時咧就唔會開檔㗎啦。咁至於鏡頭嘅左邊咧就係梗鋪啦嚇，咁啊梗鋪平時就應該係有開嘅。我隱約見到前邊有檔粉麵檔，但係今日我已經食咗早餐嘅，我就冇必要再食。而且咧今日我係自己一個人過嚟啦，老婆唔係好得閒，所以冇同我一齊過嚟咯。睇嚟佢走寶嘅。嗱，雖然話唔食咋，但係發現咧都有好多呢啲老街坊食堂嘅喎。下次可以同個老婆嚟下嚇，佢最中意咧食呢啲腸粉啊，尤其咧嗰個蒸籠，大家睇下蒸粉嗰個係咪早幾日我哋喺大石見到嗰種啊？呢啲好喎，下次真係要同個老婆嚟下先。咁同埋咧嗱，就大家再睇下嗰個阿叔台面咧係一定係擺住支肉冰燒嘅，係咪？上次咪又係咁咯。咁同埋因為熱天咧，好多男士啊都喜歡唔着上衣喺度食早餐咯，係有道理嘅。哇！呢個鐘數咧29度啊，好可能咧全日最涼爽呢個鐘數㗎啦。行下先，睇下有咩賣啊！呢度啊，山草藥啦、化州吉紅啦，仲有收龜殼添。咁啊，都係一啲牛大力啊，各種啊。咁至於隔離呢個阿叔咧，就賣緊鹹魚啊！哇，幾多鹹魚擺喺度！不過鹹魚咧不可避免，你戶外一擺咧，其實就係有烏蠅飛嚟飛去，呢個係好正常嘅。咁啊，所以攞到翻屋企咧，一定係要洗乾淨先至好食。不過我而家都食少咗鹹魚好多啦。咁啊，將鏡頭轉過嚟呢邊咧。仲賣緊乾貨啊，即係嗰啲口立濕啦嚇，一包一包咁樣擺住喺度賣。再嚟仲有賣鹹酸嘅啦，同埋荔枝糖啊，荔枝蜂蜜。再嚟就仲有山楂紅棗，各種都有嘅。仲有呢種梧州蜜棗喎，10蚊雞，嚟煲湯應該唔錯嘅。咁至於將鏡頭轉過嚟左邊咧，又係我開嘅另外一間分店啦嚇，叫輝記早餐店。你睇上去咧，番禺呢度食嘢都係經濟實惠。等我睄下幾錢先。水餃啊10蚊，腸粉我見到雞蛋腸啦5蚊雞，咁啊5蚊雞簡簡單單一碟早餐都唔錯喎。咁啊甚至乎如果你食粥嘅話，我見到魚片粥8蚊咯。其實10零蚊咧食嗰個早餐咧，對於廣州嚟講唔算話太離譜㗎啦。早10年8年之前咧，快餐店推出咗早餐啦嚇。咁嗰陣最平好似係賣到6蚊嘅，6蚊嗰陣覺得貴。哇！依家6蚊啊，平到死啊！去食個爛鬼咁嘅小籠包咧，都要3蚊雞，而且好鬼差。嗱，趁墟啊咁好玩㗎啦嚇。
平時咧有啲鋪頭啊，佢租唔到地方啊，咁咪等虛日咁嚟租個地方啊賺下錢啦。前面呢個阿姨咧專門啊補鞋、補衫、補褲啊，換拉鏈、換褲腳都有。咁至於隔離呢個阿姨咧，仲喺度賣緊拜祭用品，幾旺啊！哇，嗰扎香，嗰個阿姨睇緊嗰扎香幾粗幾多？哇！甚至乎茶葉都有啊！我對呢個感興趣喎。呢個叫做甜葉菊。阿姨呢個係浸水。浸幾多啊？一兩塊就得啦，咁我買啲啊。點賣啊，阿姨？靚女唔係你阿姨，點賣啊，老細？廣州。係啊。方便可以加我微信。好啊，好啊，好啊。哦，呢個，因為平時咧我食得垃圾嘢多，飲飲食食咁啊，呢啲應該幾好啊嚇。哦，放幾塊得㗎啦。放幾塊就得啦。你凡係好似你沖花茶放又得，煲涼茶放又得。哦，咁淨係沖水得唔得嘅咧？沖水又得。沖水又得。啊，平時擺兩片落去嗱，13蚊。哇，咁快就買到啲茶葉啦！我老闆娘咧好搞笑，通常買嘢都係想人買多啲啊嘛。咁我買20蚊喎，佢話你買咁多啊，飲唔晒喎。咁啊最尾我話10零蚊啦，咁最尾就買咗13蚊，試下好唔好啊？好，可以再用微信幫佢訂嘅。咁啊番禺咧，因為比較多河涌啊各種啊，所以咧嗱漁具都有啊，呢啲釣魚嘅又有地籠啦，又有呢啲網啦、撈啦，全部都有啊，連漁網都有啊。因為我成日咧睇嗰啲去釣魚嗰啲博主啊，我識少少釣，我梗係唔識釣噶啦，即係最起碼噏得出啲名詞咯。啊，呢啲地籠咧擺喺度咧，擺喺個河裏邊啊，咁啊擺啲肉啦，有時候咁啊可以釣到好多蝦蟹啊。我見到有個博主連小龍蝦都釣得到，好鬼勁啊！哇！我係喺廣州第3次見到有呢啲嘢賣喎。上一次都係趁墟見到嘅，咁啊喺中市市場都見過，呢度都有。暫時輕輕行咗幾分鐘啊，我發現咧都係賣三居多，咁同埋呢度都 OK 舒服嘅，因為上邊咧係有個頂棚嘅，即使而家係熱到爆炸都好啦嚇，都唔會覺得好辛苦。有啲鋪頭仲唔使拉風扇添，甚至乎啊竹席都有啊，話熱天買竹席就好啊。哇！如果唔係太遠咧，我應該買過翻去墊住嚟坐舒服嘅。仲有呢種枕頭喎。一行埋去咧，已經聞到好香濃、好勁嗰種竹味啊！係啊，佢啲全部都係藤啊、竹啊嗰種製品嚟。呢度又有一間。呢度咧今日就係做墟啦嚇。其實平時咧都係一個市場嚟嘅，叫謝村綜合市場啊。我哋就沿住啱先經過呢度，繼續往另外一個方向行下。因為我都諗住睇有冇啲咩古靈精怪嘅嘢食賣下，啲小食啊，或者水果咁嘅。不過話説咧，我都行過唔少市場啊，各種啊。呢個叫做飼料店啊，我真係第一次見。哇！全部都係呢啲飼料，雞飼料啊、鴨飼料啊，全部都有，好似一座山咁。咁正前方呢度咧入去就係市場裏邊嘅，我哋唔入去啦。再嚟呢邊又有賣緊鹹魚啊！乜鹹魚你有時候買唔到咁大嚿咧，老細現場就將啲鹹魚斬開嘅啦。哇！好多品種喎，死啊！我好多都唔識。如果佢上邊冇寫字咧，我真係咩淡口馬友啦。係我啲都唔使講價㗎，我從來都唔講價。嗰種就係白㗎，白嗰啲就冇呢隻紅女，你呢個效果咁好誒，10大9不輸啊！10大9唔輸啦，係啊，老闆。大嚿最好啊！係啊。哇！連土服型都有賣，老細現切嘅。呢度又揀好咧，之前之後幫你斬開佢。啱先嗰個姨買一袋啊，27蚊咋。接落嚟咧就到更多嘢食嘅地方啊！呢邊又賣緊椰子，佢應該唔係嗰種現開俾你現場飲嘅。如果係咧，其實我都會買一個。天氣熱咧，飲下好啊嘛。咁啊，應該係買翻去隔離煲湯飲嘅。
再嚟啊，招洗碗阿姨都有啊，試用期2個月，佢係招人喎，佢唔係揾人做工喎。咦，呢種我想買啦啊！檸檬片啊，檸檬片咧就唔似以前有隻藥叫做檸檬散啊，嗰啲係禁藥嚟嘅。呢個咧就佢係沖茶嘅啫，我過嚟睇下先。老細點賣啊？呢個檸檬片5蚊兩，我攞10蚊雞。有啊，開心果喺度，安心啊！嗱呢部分咧水果更多啦，不過我可以同大家講啦，我唔買嘅，因為呢啲咧都係要等個老婆嚟揀佢先識嘅。哇！呢度平喎，桂味5蚊雞。早幾日咧我哋都買咗去飲茶嗰鋪咧，咪買個桂味咯，都好似係5蚊啊。不過咧嗱，老實講啊，呢度見到桂味咧靚過我哋早幾日買嗰種啊，買睇下先。呢大粒好多喎，早幾日我哋食嗰啲咧有啲仲乾咗啊！個細核啊！嗱，近期我都行過咁多市場，以前咧其實我真係記唔到價錢嘅，而家咧陸續有啲都記得啦。桂味咁，早幾日買5蚊嗰啲米市道市場啊，係嘛？呢度25蚊，靚好多喎。好，因為唔買，我哋就繼續行下啦。再嚟仲有西瓜山啦，啲西瓜係似我哋早幾日喺清河市場見過嗰啲嘅。再嚟仲有火龍果，嗱火龍果啊10蚊4個，不過呢種係紅肉㗎，紅肉嘅咧就會細啲嘅。咁啊細啲嘅咧10蚊4個，又好似貴啲喎。不過品質係點就唔知嘅。嗰個紅肉通常係會貴啲啲咁多嘅。再嚟啊，仲有蕉啦，咁啊香蕉2個半啊，好似貴啲啦，老老實實啦。好，咁我哋繼續往前邊進發。衫呢一部分咧，我都係唔再多涉獵㗎啦嚇。咁啊，見到有啲10零蚊嘅童裝啦，甚至乎啊呢啲10蚊清貨都有。一個老細咧賣得衫嗰啲，全部都係咁樣整張凳喺上邊坐住，揼住自己啲貨。通通5元1條內褲甩賣，不計成本甩賣，不計成本甩賣，賣6元甩賣6元，抓機會。清貨了，全場大清貨，2件35塊，35。哇！嗱，呢度都好多菜賣啊！啱先仲話嗰啲小食店咧，腸粉鋪老婆會中意，我諗呢啲佢應該都會中意啊！嗱，5蚊2條，嗱呢啲粟米啊，好鬼大條啊，大過我哋平時見到咩5蚊3條4條嗰種啊！嗱，戶外呢部分啊，左邊啊賣緊童裝啊、衫啊嗰種啊，右邊咧呢度就賣蔬菜嘅。咁蔬菜呢部分係梗鋪嚟嘅，嚴格嚟講佢唔屬於趁墟嗰啲嘅。我送個花盆啦，送個花盆，好鬼靚。你送個嗰啲買6棵。哇！呢個先生勁啊！嗰啲花咧就好香嘅，但係咧佢如果可以做直播咧就勁過我啦。因為咧通常我哋做直播啊都係就盡量唔會俾佢 dead air 嘅，即係唔會話有時間唔講嘢。我啱先喺隔離見到咧，佢得一頭客，佢全程唔使停㗎，即係就係中間吞啖口水嗰種咯。哇！真係勁，要向佢學習先得啦。嗱，墟呢度咧亦都睇得七七八八啦。咁感覺上呢個墟咧冇我哋上2次去嗰啲咁熱鬧。咁啊，可能因為星期6日嘅原因啦，因為今日只係星期4嚟嘅啫。但係咧如果講size 嘅話，咁啊，梗係冇我哋第一次去嗰個咁大啦，但係就大過我哋上次去蓮花山隔離嗰個嘅，咁啊種類都好多。影片接落嚟呢個環節咧，我哋就會去番禺另外一個地方啊，咁啊都係坐7號線過去嘅，係一位觀眾要求我咧去拍攝一個叫偉涌村嘅地方啊嚇，咁啊佢已經同我講咗好耐。最初咧，我以為嗰條村係喺順德㗎，因為我每一次同個老婆揸車咧經過咧，都會見到我老婆係好記得嗰條村名嘅。咁啊，觀眾就話：下次你可唔可以去拍下咁？咁啊，一路擱置咗好耐，又應承咗佢，又唔記得咗各種啦。趁住今日，原來咁近呢度嘅啫，淨係坐2個地鐵站就會到嘅。我哋依家過去啦。
新品種新味道。嗱，過嚟試下。話咁快咧，我哋就嚟到偉涌村啦。咁喺先頭中村過嚟咧，我係坐巴士過嚟嘅，我冇走翻去坐地鐵站啦。大概坐咗半個鐘頭唔夠啊，咁就到㗎啦。哦，嗱呢度寫住啊，咁佢哋村咧係有地㗎嘛，有地你可以租出去有收入㗎啦，個村民就有錢分㗎啦。嗱呢度係要公示嘅，譬如話最上邊呢一個啦，曾鵬堂頭啊，3畝地，14,600蚊一年，佢係按年租金嘅，甚至乎最貴下邊啦，嗱石路海啊，唔係 sorry， 下路海啊，10畝地啊，都係使咗56,000蚊。咁自從咧地鐵7號線啊繼續延伸到去順德之後咧，呢度交通就方便咗好多啦。喺我而家企緊呢個位置啊，行20分鐘就可以去到地鐵站嘅，好似係叫大洲地鐵站。我坐地鐵轉，翻到去白雲賓館咁計啦嚇，1個鐘頭鬆啲就會到嘅。咁最初咧，我係諗住揸車過嚟嘅，後尾見到都幾方便喎，坐巴士轉地鐵咁樣，咁所以咧就坐車過嚟啫。個村裏邊咧就好似比較安靜啊，都有啲阿姨喺度賣下菜嘅。啱先咧，我坐巴士嘅時候啊，前邊嗰幾個阿姨喺度吹水嘅，有啲阿姨咧勁啊，80幾歲，自己有時仲攞啲果出嚟賣下，坐下執翻幾個錢，然之後咧又可以同啲老友記傾下偈啊，咁幾舒服嘅啲生活。咁我自己係第一次嚟偉涌村嘅，先頭亦都同大家講過啦，之前揸車去順德咧，因為我哋懶啊，我哋慳錢啊，就冇行高速嘅，通常都會行外邊嗰條路啊。而呢條路亦都係我哋要去順德魚股經番禺咧，係必經之路嘅，每次都會經過咯。我而家行緊呢條路咧，叫偉涌人民路啊。咁同我哋近幾集去過個地方都唔同啦。相比感覺咧，人唔算太多嘅。譬如話之前去同德華咁幾多人啊？包括啱先我哋去嘅墟都係啦嚇，都係好多人。至於呢度咧，感覺上就唔算太多嘅。咁而正前方裏邊咧，亦都係一個市場嚟嘅。咁啊，市場咧實在太多，加之我真係唔係買嘢，冇必要入去啦。暫時望上去啊嚇，真係唔算太熱鬧啫喎。咁啊當然啦，安靜有安靜好嘅。咁啊隔離仲有間小食店啦。咁我喺過嚟之前咧，睇過地圖嘅。呢度有間小學個名咧，好得意嘅，帶大家嚟睇睇。咁啊諧音咧就叫偉大小學啦。咁啊當然啦，係冇企人邊嘅啊，就係韋小寶個韋啊，偉大小學。咁啊因為而家咧已經係放暑假時間啦，同學仔啊已經冇返學啦，就喺面前啦。咁至於將鏡頭轉過嚟右邊咧，都係啲村民啊，帶住啲小朋友喺度唞涼咯，樹底下唞涼特別好嘅，仲有保安哥哥喺度看守住、保衛住佢哋添。嗱呢度仲有個牌匾啊，寫住原來咧我哋面前呢一棵樹啊係有心人士解囊贊助㗎，咁啊寫晒各位有心人嘅姓名喺上邊啦。譬如話歐平女士啊嚇，港幣10000元啊，甚至乎旁邊啊呢位方碧初先生，哇26000元添喎，勁喎！好輕輕睇嗰間小學啦，咁我哋而家呢個繼續沿住呢條人民路往前行，然之後咧呢度仲有個祠堂叫德芳公祠。咁啊，我哋等陣都會帶大家過去睇下嘅，不過唔知會唔會有冇開門咁解嘅啫。哇！正前方仲有個糧油鋪喎，不過咧暫時我行咗咁耐，包括啱先喺樹底都好啊。老實講下，我聽到嘅都係普通話居多，咁包括面前賣嘢咧，同我哋琴日同德圍咧，真係有好大唔同㗎嚇。咁呢度就係糧油鋪啦，賣啲雞蛋啊，仲有啲咩啊？汽水啊，
後邊咧一啱啱嗰種啊，白色嗰種啊，其實係米酒嚟嘅，散裝米酒嚟嘅。我哋而家行緊呢條路咧叫偉涌人民路啦。咁其實呢度仲有條路啊叫偉大路嘅。咁好有可能咧，偉大小學個名咧就係咁嚟㗎啦。接落嚟我哋就沿住呢條路，而家行緊呢條路咧叫紫雲洞大街，穿過光祿路，就可以去到德芳公祠㗎啦。啱先行過幾個地方啦，我發現咧呢個大姓啊，應該係姓方比較多啊。譬如面前呢個方雍木堂啦，同埋隔離嘅方劉方堂啊。重建方劉方子捐資方平路啊，大家睇見啦，上邊咧全部都係姓方嘅，只有極少數咧，譬如話上邊呢個姓蘇㗎啦。終於我哋嚟到有德芳公祠啦，不過咧呢度係正門啊，門口停滿車，喂，關住門喎，哎呀，真係遺憾啊！祠堂門口上邊寫住係有德芳公祠，同治年間設立嘅，咁啊門口就關住咗啦。咁呢度咧亦都有寫啊嚇，有德芳公祠番禺區登記保護文物單位喎。咁喺祠堂門口咧，除咗停滿車咧，上邊嗰啲橫梁啊，都係睇上去係比較殘舊嘅。太可惜啦，太可惜啦！好彩啱先去見到嗰個捐款嗰個牌啫，我哋都喺度兜個圈睇下有冇地方側邊可以影多啲鏡頭俾大家睇。嗱喺呢度咧就可以睇到裏邊都幾大嘅啊，都係有瓦片㗎啦，咁啊祠堂嚟嘅，但係只可惜咧入唔到去，可能去到一啲大時大節啊，逢年過節嘅時候咧就可以入去咯。咁今日係一個工作日，就梗係唔開放㗎啦。我而家所在嘅位置咧叫偉大路啊，同啱先嗰個偉大小學咧就係同一個字㗎啦。咁啊，暫時行咗偉涌村呢度一段時間，發現咧真係外來人口比較多。反而我聽見嘅講粵語嘅咧，或者當地話啦嚇，係真係好少嘅。咁啊，我估有幾個原因啦。第一，後生已經冇喺度住啦，甚至乎咧已經出咗去海外。咁佢哋當然地係佢哋嘅，佢哋可以落嚟出租啦，咁啊換取更多嘅收入啦，係咪？咁第二，餐飲部分咧，我發現餐廳大多數都係湘菜，即係湖南菜啦嚇。咁啊講明呢度可能湖南人係會比較多嘅。至於早餐店方面咧，都係一啲本地嘅小食嚟嘅。啱先亦都見過幾間啦，食腸粉啊、粥啊都會有。咁啊，至於學校咧，幼兒園我就見得多啦。至於小學，啱先淨係見到一間嘅啫。可能呢度咧比較近南站啊。咁啊，正因如此，就會有好多外地人喺度工作啊、生活啊咁樣咯。嗱，譬如話喺我右手邊又有一個幼兒園啦。咁行咗呢一段時間咧，發現呢度幾乎就冇乜遊客㗎啦。雖然咁近南站啊嚇，咁至於好似呢一種咁嘅粵菜餐廳咧，真係少之又少。縱觀見到得幾間嘅，咁可能係村裏邊啊比較大嘅原因啦嚇。大多數人出行咧，一唔係就揸車啦，一唔係就開嗰部面前呢種電動車，只有極少數咧，好似前面嗰個咁，好似我咁用隻腳行嘅啫，好少。甚至乎咧，連共享單車都好少啊！我見到得幾部嘅，咁而且咧係開唔到、用唔到嘅。反而咧，我喺過嚟嘅路上啊，坐巴士過嚟㗎，我見到咧都有好多呢啲林場啊，即係種樹嘅，種咗樹咪攞出嚟賣咯。面前亦都有一個。嗱好啦，各位觀眾，今日陪大家喺呢度行咗一個朝頭早，又去過市集啦，又去過墟啦，仲嚟過偉涌村呢度添。咁我就約定大家下集見啦！如果大家仲有咩地方想我帶大家去睇嘅話咧，喺後台留言俾我，下集見，拜拜。